歡迎嚟到辣椒頻道。咁今日我哋嘅嘉賓係 Yuki。Hello。係啊，咁啊 Yuki 嘅職業咧就係管舞老師啦，咁樣瑜伽老師啦，咁樣。咁主要咧今日係會想同 Yuki 傾下偈。好開心啦！今日 Chili 邀請我嚟呢度，我哋又可以一邊試下美食，一邊大家又傾下偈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呢間餐廳係啲咧，同埋 Yuki 講咩咧，就記得留意下嘅呢條片啦。大家支持 Chili 頻道嘅話，記得 pay me 付款啊！呢個試下好唔好食先？牛嘅牛面豬燈呢個係加呢個薯蓉，薯蓉好正好香。呢個菜應該係唔食得嘅。係啊，呢個配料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切開。係啊，俾一個 chili 試下先。Thank you，你嚟試下呢個。OK， 好。呢個咧就我中意食呢個，因為牛嘅面豬燈咧又比較嫩啦。然之後咧牛又係高鋪添嘅。試下先。好適合我哋啲運動員食啊！滑喎呢個。應該好滑。有新嘅菜上啦。好靚喎呢個。嘢味再下先。呢個大過塊面。好勁喎呢個。呢個係羊嘅羊膝啊，帶子嘅意式飯，比較黏口啲。呢個係出面都好少見啦，多數羊架聽得多啊。呢個係羊嘅膝頭哥，幫你補翻啲鈣。我都係咁諗，我即刻補翻膝頭哥。係啊，跟住成日做運動啱晒食啊，真係掂啊呢個。掂啊！咁你係參加咗幾多次呢個健美嘅比賽咧？我喺2024年就出咗2次賽嘅。咁一次咧就係亞洲自然健美錦標賽。第一次成績咧，我覺得就麻麻地，其實我就唔滿意咯。咁係攞第5名，但係我覺得因為我係第一次出賽啦，咁其實就已經係攞個經驗咁，試下踩下舞台咁樣嘅感覺先。係第2次出賽，好緊張咯，好緊張啊，緊張㗎。咁第一次有冇攞到獎？第5名。第5名，第5名都好叻喎。係啊，佢哋應該有幾多人參加咧？好多人參加嘅，係啊。即係全國啊，定係還是香港？第一次。佢係國際嘅，佢有來自世界唔同嘅人都參加嘅，係。咁第2次咧，都係一個世界賽嚟嘅，但係就喺澳門，嗰個就屬於係澳門政府贊助嘅咯。係啦，咁樣嗰個咧就成績就比我想象中好嘅，我都好滿意咯。係啦，即係其實係所有嘅比賽都係澳門啦。係2次都係澳門。即係香港有冇話香港有得比賽咁樣？因為想知多少少我哋都。香港都會有比賽嘅，香港都有好多唔同嘅比賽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因為我係澳門出世嘅，咁所以咧我就代表翻澳門出賽，開心嘅，因為澳門出世代表翻澳門出賽，我覺得係好有紀念性。係啊，好有紀念性，第一次攞獎都係喺澳門，我覺得好開心，好榮幸喎。好犀利喎！咁正常可能頭幾個先攞獎嘛，咁你第5名都應該有獎咯。跟住第2次係攞亞軍咯。哇，犀利喎！一條亞軍。咁你總數係參加咗幾多次咧？暫時2次，嚟緊就會再出年就會多啲啦，因為入咗澳門隊就需要去澳門集訓啦。咁就有集訓隊啦，然之後就代表澳門去亞洲賽啦。咁同即係啲上年澳門係國際賽係喺馬爾代夫出賽嘅。哇，好正啊！跟住我話咁正嘅，我就係聽完佢咁講之後，旅行嘅。即係政府會贊助佢哋去免費馬爾代夫。係啦，但係出賽嘅，出賽其實就冇乜嘢食㗎啦。大家唔好幻想比賽其實係玩㗎。因為我哋比賽好辛苦啊，其實係唔可以食嘢。可能你見到啲運動員出賽都係食緊啲雞蛋嘅啫。係啊。咁我哋都想知道啦，平時要食啲咩可以 keep fit 啦，同埋如果你哋運動員係點樣可以即係可以食啲咩，唔可以食啲咩嘅咧？其實咧方法咧永遠你都係聽到都係嚟嚟去嗰幾個方法，但係咧你要持之以恆咧係最難，特別係運動員食嗰啲。
冇味嘅，全部都白烚雞胸啊，總之就係唔會落醬油嘅，可能去到最後有啲會係直情吸埋個碳水，有啲唔食碳水添，或者係咯會暈嘅白飯咁樣，係咯，初應該會暈嘅喎，一個人食開飯。我係真係有試過操到暈㗎啦，即係因為有長期要製造一個低熱量啦，即係要吸收低熱量啦，跟住然後但係有大量嘅運動啦，我係試過真係暈嘅咯，係會咁。其實我都聽過唔少運動員都有講過，去到好危險喎咁樣。當日唔飲水好辛苦，都會有 wing 一 wing 咁樣，又唔係真係未至於去到暈低嘅，咁啊即係但係會 feel 到有啲 wing wing 咁樣咯，wing wing 地咁樣。咁佢即刻係咪補翻啲糖分咁樣啊？最後嗰日可以啊，即係臨出賽之前嗰陣時，可以補翻啲少少糖分，跟住食啲薯片，嗰陣時最開心。咁啊幾好喎！即刻崩翻咗啲肌肉啊！頭先話崩翻咗啲肌肉。你啱啱都好似參加咗個國際小姐啊，係咪？有分享下。都好開心啦！咁係啦，我就啱啱參加咗個國際小姐比賽，咁係國際超級小姐啦。咁係第一次喺國內嗰度參加比賽啦。咁其實都覺得係獲益良多嘅，因為我覺得首先我係未踩過台板啦，係啦，咁係啦，你哋都有得踩台板，我哋都有踩得台板嘅。我哋就係行 catwalk 啦，行 show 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就有一個彩排啦，個過程就係有彩排，然之後我哋就自我介紹下啦，咁同埋去行幾轉 catwalk 咁睇下評判覺得邊個小姐靚啲啊，行得好啲啊，表現如何咁樣啦，咁都好開心啦！今次係攞到一個冠軍，係好好啊！係啦，係香港我係第一個人攞呢個冠軍啦，咁啦，咁我都其實我都好驚喜，我冇諗過啦。除咗攞冠軍之後，就攞咗一個智慧小姐獎，係啊，10優入邊其中一個係智慧小姐獎，好有智慧喎！我都覺得 Judy 係一個好叻嘅人。多謝，都要學下你啊，係啊，跟阿 Yuki 多啲就會聰明啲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有10優，佢有唔同嘅，有一個叫做皮膚小姐獎，係啦。咁嗰個女仔咧個皮膚都好白滑啦，係啦，比較靚啲嘅。哇！你皮膚都好好嘅喎。係因為我自己都經常做 treatment 啦，做 facial 咁樣，同埋係啦，同埋我自己係開美容院㗎嘛，咁所以就還 OK 嘅。好好啊！你皮膚真係。係啊，多謝你。好滑滑啦，好似有肌好彈彈咁樣，冇乜斑嗰啲，冇斑喎，好好啊，真係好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成日都會做翻個護膚 keep 翻個皮膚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嘅時候可以試埋呢個啦，轉頭，試埋呢個羊。同埋我見你都有參加，除咗健身之外，我見你有上唔同嘅綜藝節目啊，係啊，好玩啊！其實真係，我覺得我最近嗰次就係去咗 TVB 森美嗰個咯，係啦，今晚乜都拗嗰個，係啦，係啊，係想去做咩？即係其實佢係因為有個辯論主題咁樣咯，即係然之後就講一啲我哋嘉賓嘅意見出嚟咁樣咯，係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下一個羊室試下先。係啊。係啊，好細心啊 ，Chili 真係唔該晒。補充下，因為係我招呼啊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，多謝 Chili 邀請你。咁 Yuki 你身材咁火辣啦，又咁靚啦，咁你其實做健身會唔會話好多同行啊，或者係學生去追你啊，撩你？咁樣冇喎，其實我就係比較少呢啲緋聞嘅，但係我都知道其實。做健身嘅男仔咧，係真係比較吸引啲嘅，係會好吸引。好似小薯茄嗰啲咁啊，係啊，因為好靚嘅，佢身材又攞晒獎咁樣嘅。我覺得嗰條仔係正嘅。係，我真係明白有好多女仔啊，或者妹妹仔睇唔到，係啊，佢好正。但係因為我成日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健身教練，即係可能我哋拍住一齊練嘢啊、拍嘢啊，都會有機會接觸到，咁
已經好多年都係咁樣，所以我就冇乜特別感覺嘅。我中意睇靚女嘅，但係我都收到好多即係好似 Chilli 咁靚嗰啲咧邀請我食飯，哇！我一定即刻出現，即刻出現啦，真係要同佢影多啲相添啊！咁靚女，咁但係男士我就好有呢個抵抗力嘅，我係可以即係唔太受呢個吸引嘅。但係都會有呢啲咁嘅人嘅遇到。有都會有嘅，都會有啲真係好靚仔㗎。你見到佢排腹肌咧，你忍唔住好想摸下佢啲心口、啲胸肌咧，想甩下佢，正唔正？哇！嗰個二頭咧好結實嗰啲咧，係啊，好似嗰個係啊 William 嗰個男仔咁。係啊，你有冇識唔識呢個男仔啊？我都唔識嘅。其實本身我都唔識嘅。係啦，我係冇留意嘅，係近排一啲八卦嘅新聞啦，所以咧每次睇啲新聞咧，我先會留意。咦 Yuki 係出現咗呢個人，我都唔知咧，吳冰咧係有呢個阿妹嘅喎。係啊，你本身係知唔知啊？我唔識嘅，我都即係唔知有個吳穎，係啦，唔識嘅。係啊，係啦，就因為無啦啦，咦彈咗啲單嘢出嚟喎，即係多謝佢老婆啊。係啊，咁吳穎好多人識咗啦。係啊，即係好嗰方面就係。你覺得呢個男仔點咧？本身或者而家或者本身，你覺得係呢個男仔做啲咁嘅行為，你覺得呢個男人點樣？有時好，即係我覺得有時可能一念之差啦。但係佢最後都即係睇最近嘅報道都話係燒炭，係咪？係啊，但好多評論咧，其實都話咧佢戇鳩嘅，因為係燒炭咧，有啲人覺得佢係咧博同情啊。佢可能即係都係過唔到自己個關啦，會唔會係？可能係，我都覺得呢個人咧，其實可能係一時衝動啦。可能男人就哎呀，真係冇諗咁多，嗰一刻又精蟲上腦，係啦，好多呢啲男人㗎，我真係即係黐線杯。係啊，我覺得係，佢真係控制唔到佢自己。犯賤係咪？你自己講係咪犯賤？係啊，我真係我唔明咧，點解啲男人咧咁難控制嘅咧？即係無論我識過咁多咧，我見好多靚仔又好啦，唔靚仔又其實都係有好多時都會發生呢啲事。咁佢咁靚仔，更加大機率會出事啦，係咪啊？咁係啊，大把女仔埋身。佢又話係佢撩人哋嘅喎，男方最主動嘅，佢同佢老婆嘅語音講，唔出奇喎。係啦，咁我同 Yuki 咧都好耐冇見啦，我哋幾耐冇見面？我諗都有大半年最少啦，有冇一年啊？差唔多啦。差唔多。但係我今次見你，我覺得你改變好大喎。係咪？都有咩唔同咗？因為咧，我識佢嗰陣時咧，佢成日俾我感覺咧，鄰家小女孩啦。其實佢講嘢聲係啊，好 B B，即係我成日 B B，尤其是上我堂嘅時候啦，我覺得佢咧係聰明嘅，但係咧好 B B，好小女孩咁。係啊，其實咧，人哋見我個表面咧，好似咧好娃娃嗰啲嘅，其實咧唔係啊，其實我係好怕醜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唔係好敢講嘢，或者係講嘢咧好細聲咁樣嘅。但係今次見到佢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講嘢係進步咗嘅，好有信心啦，同埋佢個聲咧係嗰個高低起伏咗啦，即係你會好表達到自己嗰個情感咯，係。可能近排有學過唱歌。哦，唔怪之得啦，係咪都同嗰個玩嗰個環球小姐都有啲關係啊？係啊，增加咗個信心係咪？其實我有參賽過唔同嘅，可能細細個其實已經參加過香港小姐啦，跟住我又有參加過亞洲小姐，但係後尾因為都係拍拖問題啦，所以我就錯失咗好多機會。哎呀，係啊，我覺得你應該要再參加多一次啊，因為可能今時今日嘅你經歷咗咁多之後咧，無論喺嗰個情感世界又經歷咗多咗啦，跟住踩台經驗又多咗啦，然之後又學咗咁多唔同嘅課程之後咧，我覺得你參加多一次咧，今次可能係會成功嘅喎。係，起碼有信心咁行出嚟，因為之前係行出嚟。係啊，上堂嘅時候，我係好感覺到佢呢樣嘢，比較怕醜啲嘅小女孩 feel 啊，即係同佢好 wild 嘅感覺係唔一樣。但今次真係覺得佢進步咗好多喎。係啊，好好啊，飲多嚟。好多謝 Yuki 今次做嘉賓。係啊，希望繼續見到你有好多唔同嘅發展同埋進步啦，多方面嘅。希望你嚟緊都係繼續攞冠軍。耶！多謝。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想知道我下一集拍啲咩同埋請咩嘅
女嘉賓請邊個嘅話咧，就大家記得留意我嘅辣椒頻道啦。拜拜。拜拜。